Hello， 大家好。上次咧，我哋就已經示範咗俾大家睇點樣用戲劇咧去視覺化呈現一啲文言篇章。今次咧，我哋就會用一整個故事去示範俾大家睇，究竟點樣去視覺化呈現。不如我哋就用一篇大家都好熟悉嘅成語故事《守株待兔》嚟睇下，當我哋同小朋友進行親子伴讀嘅時候，可以點樣演佢出嚟啊？上次就提及過㗎啦，我哋要喺文言篇章裏邊去揀翻啲動詞出嚟，再帶住小朋友去做。再之後咧，我哋就揾翻啲副詞出嚟，睇下嗰個動作嘅程度啊、力量等等，咁就可以咧慢慢逐步令到小朋友理解嗰個字嘅意思啦。咁然之後，我哋做家長嘅就可以好似旁白咁將個故事講出嚟。咁小朋友咧就可以跟住個旁白，將啲動作逐啲咁做出嚟，咁就可以變成一個演出㗎啦。咁不如我哋而家睇下一篇文言篇章嘅原文先啦。宋人有耕者，田中有株。宋國有一個農夫，佢耕種嘅時候就見到田嘅中央有一棵樹，兔走捉株，折頸而死。有一隻兔仔好急步咁走過嚟，唔小心咁撞到棵樹，因為屈親條頸，咁就死咗啦。因惜其累而守株，冀復得兔。農夫見到之後就作出決定，將佢嘅耕作嘅用具放低，坐喺棵樹側邊喺度等。佢喺度幻想，再有隻兔仔撞過嚟就好啦。兔不可復得，而身為宋國笑。當然就等極都等唔到再有兔仔嚟啦。最後呢一個農夫就成為咗宋國人嘅笑柄啦。而家就試下我讀出文言文嘅原文，然後請小朋友演出個故事內容啦噃。呢個故事就係守株待兔。宋人有耕者，田中有株。兔走，捉株，折頸而死。因惜其累，而守株，冀復得兔。兔不可復得，而身為宋國笑。哇！點會有啲咁蠢嘅人㗎？哇！咦？咁睇起上嚟，好似又真係唔係好難啫噃。係啊，只需要喺文言篇章裏邊揾翻啲動詞出嚟，再揾埋動詞之前之後嘅描述，同啲小朋友一齊做出嚟，咁就會容易理解好多㗎啦。呢個時候只要家長幫手做旁白，將個故仔講出嚟，然後請小朋友，甚至可以加埋一啲嘅公仔，將個內容演繹出嚟，咁咪可以做到個演出咯。係啊，家長真係不妨試下㗎。咁我哋就可以用埋文言文嚟到做親子伴讀添啦。